今日我嘅題目咧就係話合一係帶嚟復興，呢個係我自己今日嘅分享。咁我都喺度諗，聽日你哋嘅主題係讓愛走動。咁但係我亦都深信一間教會咧，最重要真係唔能夠冇咗愛，因為耶穌神自己講，神就是咩啊？愛。所以今日如果我哋有神嘅愛喺我哋生命當中咧，我哋好自然就會有神嘅愛嚟到去彼此相愛。而彼此相愛咧，其實某個情況係帶嚟一個真正嘅合一嘅。我覺得喺聖經裏邊講到愛裏邊咧，喺愛裏邊係冇懼怕，喺愛裏邊我哋亦都唔會擔心。即係換言之咧，喺教會裏邊我哋理應係一個彼此相愛嘅群體，而帶出咗我哋大家都能夠彼此嘅合一嘅。嗱，當我自己今日揀呢段聖經，就係喺腓立比書第2章。由第1節去到第5節，嗱我哋嘗試我唔知有冇 PowerPoint 有打出嚟，嘗試將呢5節聖經，我哋嘗試讀一讀。如果冇咧，我就讀俾大家聽好嘛？可能我冇打出嚟都唔定。嗱，聖經話佢話，所以在基督裏面有什麼勸勉，愛心有什麼安慰，聖靈有什麼交通，心中有什麼慈悲憐憫，你們就要意念相同，愛心相同。有一樣嘅心思，有一樣嘅意念，使我嘅喜樂可以滿足。佢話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嘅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也要顧別人嘅事。你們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嗱，我諗呢五節聖經咧係提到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講到合一。嗱，當然，當我自己去思考教會嘅合一嘅時候，有時都會諗，我都唔會話即係咁無知地，因為我哋深信人與人之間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啫。因為我哋當然我哋唔同嘅原因就係我哋嘅成長唔同啦，我哋好多嘅即係背景唔同啦，我哋嘅家庭環境未必一樣啦，可能都帶嚟咗我哋有唔同嘅觀念翻到嚟神嘅家裏邊。可能我哋唔同嘅人。唔同嘅背景嘅，甚至唔同嘅教會，頭先報告都有提嘅，有啲弟兄姊妹可能嚟自唔同嘅教會嚟到同福堂，咁可能我哋都有啲嘢都有可能唔同，甚至同福嘅九龍東堂同福嘅銅鑼灣堂都唔一定完全一樣喎，大家唔好以為完全一樣喎，冇可能嘅事，因為帶領嘅人可能唔同咧，亦都可能帶嚟咗講緊教會有啲嘅獨特嘅嘢。嗱，我唔會話我哋今日要哇，好似同心到一個地步，我哋好似冇咗自己。嗱，千祈唔好咁諗。而係呢段聖經係提醒我哋，就算我哋有好多嘅唔同，我哋點樣可以合一？係咪？呢個先重要。嗱，如果一樣嘅，如果個個都一樣嘅，都唔使講呢段聖經係咪？大家明唔明意思？即係換言之，我哋真係有好多嘅唔同。嗱，我哋最低限度，你同隔籬講，我哋個樣唔同啊，係嘛？係咪？啲一定唔同係咪啫？我哋嘅性別可能唔同啊，係咪？我哋一定有好多唔同。咁但係我哋點樣喺神裏邊，我哋可以喺咁多個唔同嘅當中，我哋仍然都可以同心。嗱，當然腓立比書，我哋成日都話佢個主題咧，其實係講緊喜樂嘅，因為成15次講到話你哋要喜樂，你哋要喜樂。咁但係當我自己再睇翻呢段聖經嘅時候，其實由第1章27節去到第2章第4節。其實係講緊，即係保羅講緊，佢話教會一定要合一嘅原因係咩咧？因為合一係耶穌自己好想教會做得到，但係耶穌亦都知道教會係唔一定做得到。咁所以喺約翰福音第17章咧，耶穌喺佢嘅所謂大祭司嘅禱告，特別係耶穌升天之前，佢一個大祭司嘅禱告，佢已經向上帝呼求5次。佢話神啊，我哋求你俾教會係合而為一5次。嗱，耶穌祈禱嘅時候講咗5次，佢話求你俾教會係合而為一。所以同福堂做嘢係好合乎聖經原則嘅，因為耶穌祈禱都講咗5次合而為一，所以我自己模糊咗咁多年咧，我成日都話弟兄姊妹要聽教會報告咧，要真係擺喺心咧，要聽5次，知唔知？所以頭先啲報告咧要講5次先記得係心嘅，知唔知？
聽日去邊度啊？戶外崇拜我啫，係咪？即係去咩地方啊？聽日先知嘅算啦，係咪？即係幾時係嗰個琴與今香我敬拜啊？咁啊，4月1號係咪啫？嗱，即係我記得話咩？唔一定個個記得嘅，因為好多人覺得呢件事唔關我事嘅，人就好得意嘅，一唔關起事嘅就好自然嘅耳仔唔聽，好得意嘅。我都唔翻祈禱會唔使聽啊，咁我唔聽我知唔知啫？咁但係其實唔啱噶，係咪啊？所以點解我話要講5次咧？就因為講咗5次咧，你唔聽都唔得，係咪啫？咁你就會記得原來4月1號係琴與金香河嘅敬拜，5月22號就係我哋嘅研習會，記唔記得？講第2次呢個我要講5次先記得。5月23至25係研習會，5月23至25係研習會，咁啊我講咗5次你就記得啦。嗱，即係換言之，耶穌都祈禱5次。一個禱文，同一個禱文5次，同神講：佢話神啊，求你俾世界教會係合而為一。而保羅咧，亦都係提到，佢話我哋要竭力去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即係換言之，合一其實係神自己一個心意。但係真正嘅合一嘅基礎係咩咧？嗱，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呢段聖經嘅係有3方面。第一，我哋要睇翻合一嘅基礎。嗱，合一嘅基礎就係一定要有美好嘅關係。嗱，原來保羅咧，其實同腓立比教會嘅關係非常之密切，因為保羅建立呢間教會，保羅係見到一個異象，叫做馬其頓嘅呼聲，就建立咗呢間腓立比教會。咁當中有一個呂底亞啦，亦都有一啲獄卒啦嘅啫，即係好多唔同嘅背景嘅人組成。而保羅同呢間教會嘅關係好到一個地步咧，當保羅後嚟喺羅馬坐監嘅時候，佢亦都派咗以巴弗提去關心保羅，即係嗰種關係係非常非常之密切。嗱，關係嘅建立其實係需要時間。嗱，一間教會嘅合一嘅基礎，點解我話係要有美好嘅關係咧？就因為好多時喺教會裏邊，我哋見人嘅時候，我哋見弟兄姊妹嘅時候，我哋絕大部分都係喺崇拜見下嘅，係咪？即係如果我哋一個星期翻去教會一次，咪喺崇拜見下大家。所以我哋翻嚟崇拜好興奮嘅，因為一個星期見一次，見到佢幾真開心啊！點解唔話見到神好開心啊？見到隔籬個開心啊？嗱，即係好自然，好自然。咁但係真正嘅關係嘅建立，冇可能一個星期見一次，係咁易嗨，跟住就拜咁啊，冇可能建立。真正嘅教會嘅關係建立咧，亦都唔能夠用開會嘅原則，大家千祈唔好以為開會可以建立關係喎，開會絕對建立唔到關係，因為開會只係開會，開會係講咩啊？聽日呢個琴與金香爐做啲乜嘢啊？聽日讓我走動做啲咩程序啊？咁啊，即係聽日要8點9翻到去教會啊？係咪記唔得？頭先記唔記得報告啊？8點9翻嚟要開始上車係咪？咁啊，我忽然間問下我自己。我需唔需要20分鐘去到扯佢？因為我都係長者嚟噶嘛，係咪啫？我都係長者，所以我覺得長者有好多種嘅，咁有啲要20分鐘嘅，有啲5分鐘搞掂，係咪？嗱，即係話關係絕對唔係開會，因為開會有好多唔同嘅意見。真正嘅關係其實好簡單，就係我哋成日聽到以前即係聽就飲杯茶食個包。嗱，飲杯茶食個包，先可以真正建立關係。就算你話團契小組可唔可以建立關係咧？得，但係都唔係全部。真正能夠建立關係就係我哋能夠走埋一齊傾下偈，飲杯茶，講下日常生活，俾人知道你嘅生活嘅情況，亦都知道下對方嘅生活情況，唔係八卦，而係我哋知道佢能夠為佢祈禱嘅咩？為佢需要祈禱。嗱，呢種嘅關係慢慢建立咧，就容易真係去到一個地步，就係有同一個異象。嗱，點解教會要大家翻嚟祈禱會咧？點解我哋有2次，一次琴與金香爐祈禱會，一次嘅祈禱會咧？唔係我哋得閒啊！你同隔籬講唔係得閒啊？知唔知啊？千祈唔好話我得閒就翻啦！嗱，即係呢個世界得閒就翻，唔會有人翻啊！全香港啲人冇人得閒，知唔知啊？你邊個得閒？你問下隔籬得唔得閒啦？即係我都唔得閒噶，點解冇人講到啊？咪即係我都唔得閒。嗱，即係你話如果要得閒咧，冇可能翻。
但係翻咧就係因為你覺得呢個嘅聚會係能夠讓我哋多啲了解教會嘅事。當我哋了解教會嘅事，我哋唔係淨係知道，而係為教會嘅事嚟到祈禱嘅時候，你慢慢就將教會嘅某啲嘅嘢就擺喺心度。Amen。嗱，關係嘅結合就係合一嘅基礎嚟嘅。即係如果我哋同隔籬嗰個從來都唔識嘅，就根本冇可能係能夠一齊做好多嘅嘢，因為一定會有好多唔同嘅意見。當一間教會好多唔同嘅意見嘅時候，你根本做唔到好多嘅嘢。所以保羅喺度講好得意。嗱，保羅喺第2章第1節，佢用咗有2個字，就係所以。嗱，第2章第1節佢話所以。嗱，所以呢個字嘅原文咧，其實好有意思，就係一個承接上一段，特別30節嗰第1章30節嘅關係。頭先我話由第1章27節去到第2章第4節，都係講緊教會合一。但係由第1章27節到30節咧，保羅就話今日教會合一嘅原因之一就係對抗敵人。嗱，呢個今日我唔講。因為對抗敵人咧好容易嘅，因為大家有所謂共同嘅敵人啊嘛，一個共同敵人你一齊去打佢好易，所以美國同以色列去打伊朗，咁啊好明顯，伊朗被打嘅時候，佢一定會點樣啊？還擊。所以我絕對唔會信特朗普講句說話，佢話4日搞掂，根本搞唔掂。你唔係打我一日唔使啦，係咪啫？我一早死咗啦，係咪？使乜美國打我啊？任何一打我死啦，係咪？你要明白，唔係咁簡單。當你仲要令到個對方嘅領袖死咗嘅，人哋個心裏邊更大嘅一種抗拒。所以有一個共同嘅敵人，一啲都唔難去同合一。所以我相信伊朗一定會合一。但係另一方面，我哋教會敵擋出邊嘅敵人嘅時候，我哋合一都唔難。但係最難咧，就係所以下邊嗰番說話。嗱，保羅話，就算對抗外邊嘅敵人，佢都會痛苦嘅。所以第30節佢話，你就知道我而家仲係面對緊一種嘅痛苦，因為敵擋敵人絕對唔簡單。但係保羅忽然之間話，所以咧，佢意思就係話，當我哋睇翻自己教會冇任何嘅外邊嘅敵人嘅時候，千祈唔好喺教會裏邊去揾敵人，大家明唔明意思？因為人好得意嘅，人要有敵人先得嘅，知唔知啊？即係冇敵人咧就唔得啦。所以佢話喂，所以嗱，好得意喎。佢話所以你哋喺基督裏邊又有什麼勸勉，又有乜憐憫，就以意念相同，咩相同？嗱，呢個入邊有一個嘅特別嘅字，佢話在基督裏若有什麼勸勉，若有什麼個若字，若有什麼勸勉喺我哋中文嘅翻譯有啲問題。個問題就係話好似有，好似冇，係咪若啊嘛？個若係咪？但係原來呢個字嘅原文咧唔係咁解喎。佢正經嘅原文意思就係話，在基督裏既然有咗，即係唔係若啊，係既然有啊。嗱，所以我喺嗰個若字後邊括住既然，即係意思保羅就話，佢話嗱，腓立比教會，因為你哋班弟兄姊妹嘅關係好好，同保羅嘅關係好好，佢話你哋已經有彼此勸勉，你哋已經有彼此安慰，你哋已經喺靈裏邊彼此嘅交通，你哋已經可以彼此嘅慈悲憐憫，甚至你哋有同一個心志，同一個意念。嗱，保羅話呢段聖經唔係責備腓立比教會，話佢哋冇啊。保羅話其實你哋已經有啊。嗱，咩意思咧？保羅喺以弗所書講，佢話我哋要竭力保守咩啊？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即係話我哋已經有呢個嘅合而為一嘅心。不過我哋要咩啊？竭力去保守，就因為我哋太多唔同嘅，要保守合一係非常之難。但係保羅話，我哋要先清楚，我哋已經有一個合一嘅。
點解？因為我哋係一信一洗一神，Amen。我哋全部一個喎，所以同隔籬講，我哋應該合一個喎，係應該合一個。你同隔籬講應該合一個係咪？即係應該嘅喎。嗱，我哋要竭力保守已經有咗呢個嘅合而為一嘅心，Amen。嗱，呢個好重要。所以合一嘅基礎，我哋睇得到上帝已經第一俾咗我哋，第二佢話我哋要有好嘅關係。其實同福大家可能有啲知有啲唔知，同福嘅增長最快嗰段時間，最快嗰段時間嗱，同福開始嘅時候，大家估唔估到幾人咧？最開始嘅時候，1991年一開始嘅時候45人，45人，我哋喺一間酒店，喺間離遠酒店。喺離遠酒店聚會好舒服嘅，因為乜都唔使搬凳，一去到已經有凳，又有咖啡飲，哇，幾舒服嘅啫！喺嗰邊做牧師好舒服嘅，知唔知啊？我第一間教會就廣福堂，喺邊度聚會啊？初嗰時候喺希爾頓酒店，哇，仲高級係咪？喺中環，即係而家長江嗰度啊！長江嗰度，我第一間教會就係廣福，我一去到，哇！而家咩教會嚟㗎？係希爾頓嘅 Indian Room 聚會，真係。一去到有咖啡飲，有人招呼你啊，好舒服。但係1年之後就咁冇咗，我哋就開始搬咗。我哋去跟住我就開一間分堂喺離遠酒店。又1年之後又就咁，所以以後冇酒店肯借俾我哋嚇，兩間都就咁嚇。咁即係換言之，45人。其實有時我哋中國人成日話人多好辦事。其實唔係嘅，我成日覺得人多未必好辦事。40幾人，哇，人少少唔知幾好辦事。點解？因為大家都係 friend， 關係好好，你明唔明？40幾人點會唔好關係啫？係咪？即係大家關係非常之好。一翻到教會又唔使做嘅，要坐喺度飲咖啡，飲完咖啡聽個牧師呢個人噏幾句咪散餅啊？係咪啫？咁咪1個月喺嗰邊食餐飯，幾開心嘅真係。然後一到暑假就我去過日本啦，同啲執事啊，又去過日本啦，又去過馬來西亞，又去過泰國啦，又去過澳洲啊，幾開心啊！真係呢啲叫做人少好辦事嘅，即係開心關係好。但係去到98年，即係聖靈感動我哋，更新我哋，改變我哋，讓我哋整個教會完全改變晒。由98年去到2009年。我哋差唔多由182人到去到3500人。哇！佢話咁就主要人都好辦事啊，其實好煩，你知唔知啊？即係真係好煩，3500人嘅時候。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以前個關係好，就算去到3500人嘅時候，我哋嘅關係仍然都非常之好。全世界我覺得每一間教會，我咁講，每一間教會開執事會咧係1個鐘頭開完。同埋1年開4次，邊間教會1年開4次執事會啊？而一個鐘頭開完，點解？關係。其實合一已經喺度，問題我哋會唔會去有好嘅關係去建立，以至到我哋能夠一齊有呢個合一嘅心，保持呢個合一嘅心。呢個好重要。弟兄姊妹，我覺得九龍東堂你哋就快自立嘅，知唔知啊？你同隔籬講就快自立嘅，你哋唔可以再黐住銅鑼灣堂太耐，知唔知啊？今年年底之前你一定自立嘅，你哋已經改咗名，知唔知啊？你改個名叫咩堂啊？雅各堂係咪？即係 Ask 係咪？你記唔記得噶？記得嗬？你同隔籬講一定要記得個名啫。即係我哋以後唔係九龍東堂嘅，已經係雅咩啊？雅咩啊？雅各係好在你識啫，係又唔係嗰個國喎，知唔知啊？又唔係嗰個雅喎，知唔知啊？係咪嗰個雅？係嗰個雅，唔係嗰個國，係咪嗰個國？係啊！我考下你哋知唔知啊？即係即係唔係嗰個國，係一個國嘅國。嗱，好過個國。嗱，各位弟兄姊妹，當我哋能夠有一個基礎，有一個關係，進入去到一個自立嘅時候，我哋就係自己一間教會嘅，即係自己要承擔更多，因為自己要諗將來啲嘢。我哋都要諗未來嘅好多好多嘅需要，但係如果我哋嘅心、我哋嘅關係係好，我哋能夠真係合一嘅時候，有呢個好嘅基礎，我哋就唔使驚，唔使驚，驚咩啊？冇嘢驚，因為大家有好嘅關係。但係
最唔中意教會合一係咩？邊個？就係撒旦。撒旦一定令到我哋搞一定好多嘢。嗱，我自己以前喺加拿大教會都試過分裂。當時我仲係年輕嗰時，仲係年輕。咁啊，即係覺得自己好識聖經啊嘛，即係好似好巴閉咁樣，去丙嗰啲長者，知唔知啊？去丙嗰啲執事就係，唔識聖經你哋，哇！我哋班人鬧啲執事，話佢哋唔識聖經，叫我教會分裂。到今日我仍然都係好後悔。我點解我哋嗰時咁即係咁有咁嘅心去同啲長輩去拗嘅？嗱，佢可能未必係啱。如果用今日聖經嘅解經，佢哋真係未必係啱。但我哋唔應該用嗰種嘅態度，而希望係能夠傾，希望能夠大家可以了解大家。就因為當時嘅關係唔好啊嘛，一唔好咪容易扯火，大家明唔明意思啊？彼此嘅爭拗，特別喺一啲嘅教會比較係所謂民主嘅教會，我哋成日都要哇一齊開大會嘅，嗰啲仲慘。因為大家一定好多唔同嘅意見，所以我自己發覺，當教會一分裂咧，兩間教會都唔好，之後都發展得唔好，就因為嗰個嘅根已經被分裂所霸佔咗好多內心嘅嘢，所以變咗點解保羅話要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嘅合而為一心？唔係我哋一樣先能夠合一，就我哋唔同。我哋都可以合一 ，Amen？ 真係噶，你哋興唔興奮啫？你同隔籬講啦，真係，就算我哋同你唔同，我同你合一。點解啊？你哋嘅主題係咩？聽日讓愛走動，因為你愛身邊嘅人，就算唔同，你愛佢。所以弟兄姊妹，撒旦唔中意，所以撒旦一定用好多嘅方法去破壞。喺第3、第4節，佢用咗幾個方法。第一，佢話千祈唔好結黨啊，千祈唔好歸榮耀俾自己啊，千祈唔好驕傲啊，千祈唔好自私自利。嗱，呢4樣嘢結黨，我哋成日以為，我哋點會結黨啊？其實結黨呢個字嘅原文咧，即係唔係而家結咩乜乜黨乜乜黨？呢個結黨嘅意思咧，就係小圈子。即係你知啊，有時我哋3、4個湊埋一齊小圈子就會噏啲嘢嘅，知唔知啊？噏啲嘢，即係你噏啲嘢冇人知嘅，得你3個人知，係咪先嚇？咁但係佢以為冇人知嘅，佢噏完之後好多人知，知唔知啊？嗱，小圈子嗱，我唔係否定，亦都唔係反對大家去對教會或者對唔同嘅人有啲嘅説話，我絕對唔會介意，因為一定有人講，一定有人講人㗎嘛。即係我唔係話，哎呀呢個唔好。我成日都覺得，就係因為我唔好，我先需要佢哋，係咩？如果我係耶穌，我需唔需要佢哋？如果我係完美嘅，我需唔需要佢哋？我根本唔需要佢哋，係咪？但係就係因為我唔完美啊嘛，所以我就需要弟兄姊妹同教會一齊行一條路。可能有啲嘢你優勝過我，你咪付出你嘅優勝咯，係咪？有啲嘢我好過你，咪我付出我好嘅嘢咯。但係我哋好多時就係話何牧師有啲咩唔好，係我大把嘢唔好啊！你定過嚟隔籬講何牧師大把唔好，你千祈唔好行近啲見我，知唔知啊？你行近啲見我，就見到我好多嘅啲皮膚啲問題噶。嗰邊一點，嗰邊一點，呢個老人斑，你遠睇冇問題嚇，遠睇嚇。所以問題就係話，我就係因為我唔完美，我先能夠需要弟兄姊妹喺教會嗰邊，我哋一齊打一場仗，先能夠完美。驅逐癌同巡洋癌同補給癌係唔同嘅作用，係咪？但係佢哋大家都需要大家喎，知唔知啊？如果要打野場仗，每一手癌都有佢重要性。縱然每一手癌嘅作用唔一定一樣，就算航空母艦最勁啊嘛，最大啦，但佢需要好多艦去保護佢，知唔知啊？所以美國其中一手艦即係爆炸喺即係嗰個航空母艦。咪要翻去即係修補，但佢嗰個唔係出邊炸佢喎，係佢自己內部啲人放火喎。你好難炸到航空母艦嘅，因為佢出面太多艦啊，知唔知啊？保護緊呢個航空母艦，因為佢係元帥嚟噶嘛。
所以換言之，就算佢強如航母艦，佢都需要其他嘅艦去保護佢。佢唔係完美，佢得個大字啫，啱唔明意思？即係換言之，今日我哋每個人，我哋唔完美嘅，千祈唔好以為邊個完美，邊個完美，冇一個人完美，我都唔完美。所以嚟緊喺聖經學院又要買個廣告，遲啲聖經學院我會開科，即係點樣去成為一個神喜悅嘅侍奉者，就因為每一個人都唔會完美嘅，唔完美我先需要弟兄姊妹。啲人問我，你會唔會將榮耀歸俾自己啊？我唔敢講噶，我家會講啊，歸榮耀俾邊個啊？俾上帝。你講歸榮耀俾上帝多啊，定係講歸榮耀俾自己多？梗係前面嗰多啲係咪？你邊夠膽講第二句係咪？啊，就算你歸俾自己，你都唔會咁講。你都話歸榮耀俾上帝，揞住個人心啊。但係問題，邊個夠膽話自己完全唔歸榮耀俾自己？所以我個科其中有一堂會講，如果人哋讚你，你點樣接受人哋嘅稱讚？所以千祈唔好讚牧師講道講得好啊，但係唔得嘅，你唔讚佢，佢唔講我以後係咪？係咪？所以我喺台灣學翻嚟嗰次烈火，佢話翻嚟個牧師話，佢話如果我哋牧師講道，你下邊有反應嘅，牧師就越講越好；如果下邊冇反應咧，就越講越差。所以千祈唔好翻嚟教會以為，哎呀，我哋要安靜坐喺度，牧師講啊，越講越瞓咗覺係咪？但係如果你話牧師講一句 Amen， 咁佢唔會瞓覺係咪？係咪？咁啊牧師話有人讚我，咁咪佢越講越好啊！即係話，就算我越講越好，有時我都會咁，我會唔會將個榮耀歸俾自己？好多人話同福去到我退落嚟之前，去到差唔多6000人，你好開心啊！我其實好驚，我驚原因就係話，咦，我會覺得自己好特別咧，好巴閉咧。啲人問我點解要退啊？我就驚我自己唔退咧，我就可能變咗一個暴君咯，係咪？我寧願退。當然，我覺得第二代嘅起嚟更加重要。所以頭先見到啲敬拜隊咁細個，係咪？即係咁年輕，唔係細個咁年輕嚇。即係我好開心，因為有第三代出嚟可以喺呢度侍奉神，係咩？嗱，所以我覺得將榮耀歸俾邊個，一定知道歸俾神。但係點樣歸咧？第三，會唔會有驕傲咧？相近嘅意思，人會驕傲，所以我從來都唔敢話自己謙卑。呢個就係我嘅人生嘅做法。我唔會話自己謙卑，因為謙卑同驕傲係好相對。我以為自己好謙卑咩？但係介意我謙卑過我，知唔知啫？你以為自己好驕傲咩？你見到個仲驕傲過你啊？即係咁，你講你自己謙卑定驕傲我都唔知。不過我要求神俾我繼續去行，去謙卑。而最尾今日我嘅侍奉唔係為自己，唔係要建立自己嘅王國，唔係要建立自己嗰個名聲，我只係希望能夠建立到一間嘅神所喜悅嘅教會咩？嗱，所以呢啲嘢係會難咗我哋嘅教會嘅合一。所以點解我成日都鼓勵弟兄姊妹多啲返祈禱嘅原因，唔係因為我哋得閒。而係我哋願意同教會同行，一齊行，神要我哋行呢條同心嘅路。而最尾就係合一嘅途徑。第5節，我哋要以基督嘅心為心。呢個心係咩心咧？就要從第6節去到第11節嗰度講到，佢話耶穌佢自己都虛己，佢自己虛己。放低佢自己，讓神將佢升為至高，唔係佢要升為至高，而係神將佢升為至高。嗱，各位弟兄姊妹，上一次我去咗烈火講道，俾我一個最大嘅感恩，唔係因為見到8000人，我可以係好似喺8000人面前講道，唔係。我最開心就係遇翻2個係40年冇見嘅人，但係點解遇見到呢2個人呢？又係好奇妙。第2日有一個佢哋教會其中一個牧師行埋我度，
佢話：何牧師啊，你識唔識某某人啊？我識啊，識啊，識啊！我40年冇見佢噶。佢話佢係我嘅姐姐。哇！即刻打電話俾佢，呢個細佬即刻打電話俾姐姐。佢話：何牧師而家喺我隔離啊！咁啊，結果同佢嘅姐姐食一餐晏。最尾一日，有一個牧師，即係一個中間人，係師母一個同行啊，一個寫作嘅人，佢嘅教會嘅牧師嚟嘅。我哋一齊食晏，忽然間講過下，原來佢細佬又係同我哋夫婦失散咗42年嘅一對嘅傳道人夫婦，冇見面42年。原來呢個我哋冇見過個哥哥，就係呢間教會嘅牧師。佢哥哥叫做個名好得意嘅，大家可能聽過個名，叫做羅錦，即係有個亞姐冠軍叫做羅錦啊，寫法完全一樣啊，所以佢每次入嚟香港嘅入境處都要望下。佢呢個羅錦完全一樣嘅寫法。原來佢嘅細佬叫做羅偉，係失散咗40年。我知道佢喺中國裏邊做好多嘅侍奉，但佢而家翻台灣，結果同佢食一餐晚飯。哇！對我最大感動就係喺一個聚會裏邊，上帝帶翻我同師母見翻呢兩個人。上帝真係好奇妙，好似我哋去幫人去講道，但係其實係上帝透過呢個聚會幫翻我哋。Amen。所以每一個人夠膽話自己係完美。合一帶嚟復興，點解夠膽咁講？就因為腓立比書第1章第5節我都講，同心合意就興旺咩福音。所以我 PowerPoint 最尾一章就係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嗱，同福堂嘅名咧，其實嚟自呢度嘅，唔係銅鑼灣嘅銅。同福堂唔係銅鑼灣嘅銅啊，因為我哋唔中意金啊，我哋唔需要金，因為金係屬於上帝嘅，即係唔係屬於我哋嘅。佢俾就俾，唔俾唔俾係咪？但係不如咁啊，我哋又讀5次啊，讀5次先記得㗎。準備1、2、3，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同心合意興旺福音，同心合意興。最後一次，同心合意就興旺福音。所以我哋永遠記得呢一句，係咪？就算暫時做唔到，我都記得。但求主繼續幫助我哋。我哋唔係要一間教會一定要好多人，但我哋要一間我哋嘅心翻嚟神嘅家，我哋係要興奮嘅咩？我哋要開心嘅咩？咁先能夠帶動到我哋將福音係傳俾人。所以保羅就話：如果我哋唔合一，一定會攔咗福音嘅遍傳，一定攔咗。以至到保羅點解咁着緊要教會合一？點解耶穌咁着緊求神俾教會係合而為一嘅心？就因為神自己係睇重呢個合一。所以當我哋再一次起立，用呢首詩歌嚟到去回應神，我哋再一次彼此祝福咧。話雖然今日我哋即係好似有個特別一堂崇拜，聽日要父愛崇拜啊！你同教會弟兄姊妹講耶穌愛你，係咩？耶穌愛你，耶穌愛你。有時我哋見到一啲嘅我自己嘅前輩，佢哋能夠繼續喺神嘅裏邊繼續去傳福音。喺聯福裏邊，我見到張茂松牧師，佢跪喺個台上邊，就見到有3000幾個後生仔，即係8000嘅人當中有3000幾個後生仔，佢跪喺度，佢同嗰班後生仔講。佢未來嘅福音嘅壇係你哋，係佢哋。但另一方面，我哋亦都唔可以睇低我哋呢班人。我哋仍然要有上帝嘅心意。我成日都講，千祈唔好睇自己幾多歲，將自己嘅歲忘記咗佢，忘記咗佢。雖然啲人話我係長者，但我都忘記咗長者2個字，就係因為我仍然深信上帝今日俾我有機會去服侍神，呢個係神嘅恩典係咩？
因為我唔係話我身體好嘅，大家千祈唔好以為我身體好好。我已經入咗政府嗰啲嘅體系嘅，我已經4月24號要去 QE 抽血，5月6號要去復診，我已經睇咗一次嘅啫嘛，政府醫院。哇！我真係好感恩可以入到呢個系統裏邊。哇！250蚊可以做好多嘢，知唔知？哇！真係好抵㗎！我250蚊仲可以 claim 個 insurance， 我1毫子都唔使俾。我琴日先發覺原來香港政府醫院好得意嘅，如果你1年用咗1萬蚊喺政府醫院，嗰1年之後就唔使錢啦，原來係 cap 位係1萬蚊裏邊，哇！真係幾抵啊！真係，你同隔離講真係好抵嘅真係。當然最好冇去啦，係咪？即係最好冇去啊！即係250蚊慳埋。但係我都發覺原來嗰個體系係真係好好，而家啲醫生啊、護士啊真係冇得頂嘅真係。我一去到一俾一錢，哇！佢真係嗰個指示好清楚啊，自己量血壓啊。跟住排隊去做心電圖啊，跟住坐喺度去等醫生啊，哇！成個過程，我覺得係好好。雖然係等咗3個鐘頭，哇！你等3個鐘頭，咁因為而家何牧師冇嘢做啊嘛，咪等3個鐘頭冇所謂噶，咪坐下啫係嘛。但係我覺得一方面感恩就係香港仍然嘅醫療體制可以服侍到幫到咁多人，真係好多人叫醫。真係我見到哇！我為我自己過去有時唔同嘅人對我嘅身體嘅祝福，我係想向神感恩。但係原來香港好多人都係喺一種咁嘅醫療體制之下嚟到去得着佢哋嘅醫療服務，所以我去到我好開心。睇真係幾得意喎！所以我4月24號去抽血，咁我都要4月開始唔好食咁多嘢咁啊。咁希望冇嘢啦，即係我唔會話自己身體好好，但係我仍然覺得上帝俾我有機會去服侍嘅時候，感謝天父。所以千祈唔好諗自己幾多歲，我哋要諗上帝俾我哋嘅召命係乜嘢，讓我哋嘅召命係佢嘅心意係咩？佢嘅心意。如果40幾歲嗰啲，你同自己講，你有排做啦。40幾歲嗰啲係咪？40幾歲嗰啲有排做啦，係咪？50幾歲嗰啲都有排做啦。我都希望有排做啦，係咪？即係嚇。我都發覺即係我最近做靈修，即係我做靈修就睇翻摩西生平，即係摩西去到120歲就先死啊嘛，係咪？即係嚇。咁但係摩西咧真係做到120歲喎，真係即係佢唔係做到100歲有20歲嘆世界喎，佢唔係喎。佢真係做到120歲先返天家。有時我都諗，真係嘅。如果神俾我有機會做到最尾一日，仍然有機會去做，我仍然都會為主而做，係咩？我未必去到120歲，但係唔理佢幾多歲，上帝要我去做就做。所以今年即係我喺3中，因為知我哋播道會有3中播道會、宣道會、浸信會嘅教牧同工嘅會。我同師母會去講壯世代，即係話我哋千祈唔好以為自己冇用啊！千祈唔好講冇用嗰個字，我哋要同神講我有用嘅。你同隔籬講我有用噶，即係我有用噶，我有用噶。你知道你諗下，讓愛走動啊，你都要喐啊 ，Amen 係咪？即係。如果唔係點走啊？係咪？點走係咪？如果唔係，所以我而家每晚都超慢跑噶。我而家喺度走動緊，咁先叫佢讓我走動啊嘛。你唔喐，咁咪點走動啊？係咪即係？所以祈求天父就俾我哋用呢首詩歌去敬拜嘅時候，即係如果當中嘅弟兄姊妹，你心裏邊真係有一啲挑戰嘅。但我唔係話我唔係想用講邊度，淨係將啲難處掃晒我哋即係嗰個地氈下邊。我只係同大家講，神佢個愛係無比，但係神仍然關心我哋今日嘅需要。如果真係有一啲嘅挑戰，一啲弟兄姊妹有心需要嘅，你想出嚟，我哋嘅代禱者為你祈禱嘅。當我哋唱嘅時候，我仍然鼓勵大家出嚟，即係唔好覺得唔好意思。我哋嘅代禱者唔會問你咩事，除非你自己講。但我哋只係為你祈禱，讓我哋將啲困難交俾我哋嘅主，讓我哋帶住信心
對神嘅信心踏出呢個門口。所以當我哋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如果有弟兄姊妹真係有啲嘅挑戰，有啲嘅困難，需要我哋代禱者祈禱嘅，我哋一路唱嘅咪行出嚟咯。我哋嘅代禱者會為你祈禱。如果有啲朋友未信耶穌嘅，如果你想信耶穌嘅，因為耶穌愛你，耶穌願意為你嘅罪釘喺十字架，你都可以信耶穌。如果你想信耶穌嘅，你就嚟我嘅面前。其他嘅需要代禱嘅，我哋嘅代禱者會出嚟，你哋去到佢面前，佢哋會為你祈禱。我哋一路唱，如果想祈禱嘅就出嚟去到代禱者面前，想信耶穌嘅可以嚟到我面前，我想為你祈禱啊嘛。所以我哋要憑着信心嚟到領受上帝嘅祝福，但喺個過程裏邊，就算祝福完咗之後，你仍然可以出嚟，我哋願意為你禱告。你想信耶穌，仍然可以出嚟，我哋好想為你信耶穌而感謝天父。我哋低頭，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權能、醫治同埋充滿，常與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每一位朋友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係咪啊？將掌聲歸俾耶穌好嘛？